喂，出邊好污糟啊，收清潔費啊！我哋自己會數噶啦，你哋市政局㗎？即係收陀地啊！哦，收陀地係嘛？出去睇下先啦。咩嚟㗎？39當我乞衣啊！啊！你啊，望咩望？攞多錢出嚟啦！你哋想打未啊？唔使。你哋係對唔住，紅姐，我走。你翻咗嚟？嗯。好。有咩啊？你唔記得我中意飲凍檸啡嘅咩？係喎。我攞。凍檸啡唔該。你生咗個仔，點解隻腳咁嘅？你做咩唔理佢嘅？你近時好英嘅喎，人哋潑你都唔發圍嘅，呢就以前你打咗人9年啦。我淨係想知道，你想湊翻佢啊，定係留佢喺度？你咪想話俾我聽，你想一世留喺呢間冰室啊？你出翻嚟復期，我幫你。我唔需要幫，我覺得我安樂。我想知道你咪唔想你個仔，唔緊要，我有責任。我唔知點解你會咁諗，我唔理用乜嘢方法，我都要你企翻出嚟。你走啦，睇下個仔啊，佢喺上面。
你哋頭真係唔同啲嘅。啊，同佢傾啲嘢。喂，攞走，幫我攞批貨，我今次要做大佢。咁大投資啊？黃子教啊？係啊嘛，我要開多3個場，到時你俾貨，我揾人睇。係我大把，一齊玩命啊！嚟啊！我揾咗個大 partner，佢都要嘅，幾萬人頭出嚟。呢期邊個咁猛啊？你講緊我啊？係嘛？過嚟聽下。我驚嚇親你嘛？滲啲風嚟聽下。救命啊！大佬，你叫我哋去九龍冰室收陀地喎，嗰條跛仔流㗎，我成杯水兜頭淋落去，佢都唔敢還拖啊！回晒堂嗰隻，我咗紅姐嚟到㗎，唔係仲有排玩㗎。你杯水避唔到就嚇親，死鳩！洪哥，我哋收晒料，聽講你打拳好勁㗎喎。梗係啦，人哋一腳睇你幾個嘅。雞髀老婆今日精選啊，正啦咁多嘢講。龍啊，電話。女人嚟。喂，我係潘兆龍嘅班主任 Miss Mon， 請問你係咪潘兆龍嘅家長啊？係。我想通知下你，今日潘兆龍喺學校打人，犯咗嚴重嘅校規，我哋想叫佢大個之前見下你啫。咁我即刻嚟啊！拜拜。龍啊，去邊啊？立嘢啊！立嘢？咩事啊？我係潘兆龍嘅爸爸，我叫文樂賢。你揾我咩事啊？你就係潘兆龍嘅家長？嗯。佢喺資料冊上邊明明寫住冇爸爸㗎喎。佢跟媽媽姓。哦，明白明白。你揾我咩事咧？冇啊，佢今日喺學校同人哋打交，有2個同學話見到佢打人，我問佢，佢又唔解釋喎，所以我決定記佢大過。要記過啊？但係驚，如果佢記咗過嘅話，會影響佢將來嘅學業。有冇機會俾？梗係唔得啦！佢細個就都受打人，呢啲咁嘅壞行為點得㗎？你唔使求情啦。雖然你煮嘅麵好好食，但係都冇情講喎。咁既然係咁，我都冇情講。唔知校長見到阿 Miss 你食煙會咩反應啦？你幾時影㗎？你幾時食咪幾時影？搞錯啊！你咁卑鄙㗎，唔怪之潘兆龍學晒啲咁嘅嘢啦。我打人唔係我爸爸㗎，係佢哋3個打我，我先還手啫嘛。 3個3個打你1個？係啊，張志剛、譚慧蓮、李超華一齊打㗎。佢仲話我爸爸媽媽還以為係阿姨仔啊。佢哋嘅爸爸媽媽好叻咩？聽到啦，俾人打過要記大過，唔知打人嗰3個記咩過啦？我會查清楚件事㗎啦。我知道唔係全部係佢嘅錯，你唔好要挾我啊！俾翻俾打嚟。你中意嘅隨便攞去啦，好精彩㗎。如果冇咩事，我走先。嚟，係啊，我想問做咩事？